有信心，通過大家嘅努力咧，通過我哋揾一啲新嘅教案、新嘅方式咧，我哋一定可以辦更好嘅教育。有機會嚟到呢度去參觀關於喺教育方面嘅一啲嘅展覽。香港教育城咧舉辦呢次展覽，我覺得都幾能夠得到好多嘅資訊咯。我本身咧就係教中文同埋常識嘅，咁有呢啲嘅資訊咧，我覺得都可以幫助到我喺上堂啦，同埋喺課堂以外一啲嘅資料咧，可以配合到我嘅需要咯。今次嚟呢個 expo 咧，就想了解一下啦，而家最新嘅一啲教育嘅一啲 hardware 啦、software 啦，或者一啲教育方案啊等等，而家有啲咩新趨勢啦，同埋都想了解翻有啲咩新產品。咁另外我都即係睇到有一啲嘅 seminar 嘅 topic 都好吸引啦，咁都想嚟參觀一下嘅。咁我覺得今次嗰個展覽內容都好全面啦。咁我諗如果即係下年 SC 會再搞呢個 expo 嘅話咧，我都會參觀嘅。